因由去知道嗰個結果係點嚟嘅。咁13年前，多謝政府嘅配合啦，即刻開咗 COI，即係雷聯高嗰個嘅獨立調查啦。咁我哋有少少初步嘅結果，繼而其實去到警察嗰方面，咁佢哋都我知道係，尤其是係水警朋友啦，係不停咁去幫我哋去搜證，咁亦都做咗好多年，包括去揾埋西班牙嘅設計嘅設計嗰邊嘅人去了解成件事嘅始末啦。咁去到我哋覺得到嗰個刑事檢控已經完結啦，而且睇到警察嘅報告啦，亦都知道其實警察都 suggest 開死因庭，所以我哋不停想開死因庭。開死因庭嘅另外一個意義，其實係想令涉事嘅人可以聚埋一齊，了解多啲更多呢件事嘅前因後果。繼而我諗喺13年前，大家有睇電視有睇新聞，都了解過呢件事其實係因為消失的水密門其中一個原因。咁呢60庭入邊，我相信我哋家屬係比消失的水密門呢樣嘢更加了解嘅，就係有幾多人掂過呢隻船，有幾多人驗過呢隻船，有幾多人設計過呢隻船，做過呢隻船。喺咁多人入面，結果引致到39條人命嘅死亡，影響咗39個家庭嘅運作。咁所以其實家屬首先一定係會多謝開到死因庭 finally。不過有一點你要想強調嘅，藉呢個呢一個時間啦，就係頭先其實法官都有講，因為13年啦都已經，咁所以的而且確每一年比再多一年嘅話，你去追求個真相會比較困難。所以其實我好希望我唔希望香港再有慘劇嘅發生啦。但係如果真係有慘劇發生呢，係唔好拖延，盡快去揾個真相，香港先至可以 move on，先至可以進步。嗰個我唔提及啦。咁但係係啦，呢個係我自己有一個咁嘅少少見解啦。其次講翻我哋嘅裁決係極度不滿，係13年前，因為大家都知道嗰隻水密門對我哋39條人命有幾咁重要。趙生喺隻船上邊，佢亦都感受過隻船喺118秒之後先至118秒啦，當然係一個好迅速嘅時間就已經沉沒。點解沉沒得咁快？就係後尾而家13年後，我哋揾咗專家證人，專家證人包括係我哋啦、海事處啦，同埋死因庭嘅專家證人，都指出如果有水密門，隻船係唔會沉得咁快嘅。呢個係鐵一般嘅事實。但係財理喺造船嘅時候交圖係有呢一隻門嘅，事後佢冇呢隻門。咁跟住而家就同我講，法官話其實冇呢隻門，亦都可以達到0.1 V 同埋一艙不沉，即係話佢哋係做啱咗隻船，係做啱咗隻船。嗰隻門係可有可無，係達到基本嘅運作。我覺得係 ridiculous， 係匪夷所思，冇解答過我哋嘅疑問。咁係咪即係話嗰隻門根本可以唔存在？專家證人嘅嘢講嘅嘢係好中肯，亦都好中立嘅。點解唔採取專家證人講嘅嘢，而佢單方面嘅理解呢？我唔係好明白。其實呢個庭呢，我知道係
focus 喺6點。琴日就係講第1點，咁今日就講餘下嗰5點。其中一點，我相信好多傳媒嘅朋友都知道，家屬係嬲到拍台走人。講緊嘅就係、我覺得呢2日好似個官話俾我聽係唔需要去追求呢個真義。第5個 point 係講咩嘅咧？就係、研究究竟每年個年檢係2年驗1次，足唔足夠？咁當然啦，其實成隻船係驗咗8次嘅，復檢咗8次，有2年驗1次啦，有4年驗1次啦。咁而2年驗1次係包括內在嘅檢驗嘅，但係得出嚟嘅結論咧就係、法官話，每一年其實咧海事處都要驗好多船㗎，咁佢哋咧係沒有拎圖紙，係不需要拎圖紙。每一次嘅檢驗咧，只需要用肉眼去睇下有冇大嘅改動，例如燒焊，例如會唔會有個焊接，然後冇咗隻門，呢啲簡單嘅檢驗就已經合格㗎啦。咁而咧佢哋會有張 list 嘅，呢個係我哋之前聽咗咁多庭咧，海事處問出嚟嘅嘢。咁佢哋驗船就係 base on 嗰個 list 去傾啦，咁就已經完結㗎啦。如果家屬要求每一次嘅驗船係要攞齊架撐、攞齊圖，然後去核實隻船究竟安唔安全咧，係不切實際。對於呢4個字，我只可以講銘記於心。我唔明點解我哋作為一個乘客去坐一隻船，大家都有揸車㗎，揸車都要年檢啦。咁我想問年檢嚟做咩啊？年檢唔係就係要檢查下每樣嘢安唔安全咩？點解係不切實際呢？如果海事處係唔夠人力去做呢件事嘅話，唔該同我哋講，唔該同翻你個上司講，去理解下，去審核下你哋做緊嘅嘢係唔係真係維護緊市民嘅安全。我哋嘅13年係想問，究竟邊一個人係應該對呢件事負上責任？到頭嚟係換咗呢4隻字，不切實際，所以係好嬲嘅一件事情。回應翻就係、呢2日我哋聽完之後，咁而家隻船就真係沉咗啦，39條人命已經死咗啦。咁究竟係我聽完晒呢2日，我都係唔係好理解，究竟我應該問邊個嘅責任？冇理解過，冇人答到我。呢個係我呢2日嘅結論。先近你調一調位先。對呢件事極度失望之餘咧，其實心中係問緊安全，係咪就係要咁樣判決咧？就可以俾到我哋。我作為喺南丫社嘅一個乘客，好慶幸嘅，我都係年年生存。今日我想問，如果咁都可以話不切實際嘅，你問我想問39條，係咪就係會同啲細嘅？好似船度沉得咁快嘅，我都去感覺過係好唔沉。
行執翻嚟都係成個單身，所以對判佢極度不滿。若果個官認為海事處每年好多船要驗，好辛苦，咁又不如揾啲數據睇下你喺海面上面行駛嘅船多啲，定係喺路面上行嘅車多啲呢？但係運輸署照係年年咁驗車喎，咁係咪不切實際呢？同埋你咁樣嘅判決，你唔係淨係同我哋作為家屬去交代，你咁嘅判決係咪可以釋除公眾疑慮呢？大家呢度所有全部都係納稅人嚟嘅，你哋係有份享受呢個香港，要釋除我哋作為市民嘅疑慮㗎嘛，係嘛？乜嘢叫不切實際啊？即係作為一個上咗年紀嘅婦女，你唔驗身，你點知道有咩病？係嘛？咁驗到冇病梗係好啦，但係你唔可以。因為你年年做驗身，咦冇病喎，咁你覺得係不切實際喎，係嘛？同埋真嘅，呢一度咁多位記者朋友，呢度咁多個當中有一啲真係跟咗好多年，多謝你哋一路陪咗我哋咁耐。當然我唔知道究竟今日係咪最後一日，未來會係點，大家冇人知。但係無論係由當年跟到而家嘅，定係話近呢幾年先至開始陪住我哋嘅，我哋作為家屬，同你哋各位講一句唔該晒，唔該晒。同埋咧，其實最後一句啊，我都冇諗過，原來今日係最後一日。亦都冇諗過打咗，我相信有嚟嘅傳媒朋友，再加上律師朋友啦，你有喺庭上聽嘅，你都 feel 到個結局唔會咁一面倒喎。所以我覺得係匪夷所思，呢兩日係俾我呢個感覺。即係死因裁判官其實都係知道你哋下晝冇喺法庭入邊啦，但係下晝嘅時候佢最尾結語有提過，就係話知道即係寫言訊嘅一啲建議咧，未必絕對唔可以彌補到即係家屬嘅失去咗嘅嘢，但係都希望你哋透過言訊咧，可以即係對件事有更多嘅了解，亦都希望社會各界即係吸取教訓，避免事件重蹈覆轍啦。吸取教訓係我哋39個屋企人喎。好似同其他人無關喎，而家受教訓嗰個係我哋喎，有啲咩教訓啊？睇唔到喎，而家我哋仲俾人指住話我哋係多餘喎，不切實際喎。或者記得死因裁判官其實喺第一日言訊咧，有提過希望召開呢個死因言訊咧，可以令到即係家屬釐清一啲問題，為事件畫上句號啦，用 closure 嚟。咁而家嚟到最後一日，你覺唔覺得係一個 closure？絕對唔會係啊！佢令到我就係13年前我掛住咗嗰隻門，而家咧有人話俾我聽嗰隻門咧係可有可無嘅，我覺得太新穎啦呢個諗法，所以係佢帶咗啲新嘅突破俾我哋，匪夷所思。佢交咗好多問題。10萬個問號，10萬個問號，同埋佢叫我哋要唔好咁不切實際，要體諒海事處嘅人，因為佢哋咧8次嘅驗船啦，撇除初檢，嗱呢個唔係我講啦，撇除初檢，佢哋咧都話係所有人咧都係 base on 上邊之前嗰一次嘅檢查，而去釐定今次嘅檢查，因為佢哋太多船要驗啦。你哋家屬唔可以諗得佢哋咁
要不停咁去諗咁多嘢去驗你隻船，係不切實際。我想問，我要體恤所有嘅海事處人員，邊個體恤家屬啊？我哋13年前冇咗一個我哋嘅摯愛，你覺得我哋冇咗就係冇咗啊？呢一個烙印係一世嘅，就算佢今日俾咗個句號我，都係一世。我期望係可以喺佢哋面前講俾佢聽，我行咗13年，我終於今日可以停落嚟，但係原來我講唔到，所以我覺得唔好再講嗰啲話，大家要向前看啊！廢話嚟嘅，你想我哋向前看，你就唔好拖住我哋隻腳啦。而家邊個拖住我哋隻腳啊？如果個水幕門係冇用嘅話咧，咁你當時投資唔應該有，同埋你要知道門係一個功能性嘅嘢嚟嘅，佢個存在係有佢嘅作用嘅。而家喺呢度，若果冇警察落晒閘嘅話咧，封晒橙帶，你哋一定湧晒過嚟嘅。其實同個門嘅作用一樣。點解佢要咁樣攔住啫？就係因為佢要阻止一啲嘢。有個水幕門喺度，佢一定唔會118米咁快沉咗落去。你揾全世界任何一個專家，佢都係呢個答案。我唔明白一個以法律為專業嘅一個法官，憑乜嘢可以去否定唔同 party 請翻嚟嘅專家嘅意見咧？講多少少即係更多嘅疑問，10萬個問號，有啲咩？包括啲乜嘢疑問？而家呢一刻覺得你完全覺得解釋唔到。頭先啱啱講咗一個咧，即係冇呢個水幕門，可能即係我哋講或者家屬講或者一個會會有一個，佢哋唔係專業或者佢哋唔識，但係咁多個專家講咧，都係因為冇咗水幕門。令到隻船咁快落嚟咧，呢個問號已經係好大。點解可以話可以以你作為一個法官判嘅係乜嘢，就可以咁大聲講話判出嚟係冇關係？呢個問號已經係我哋已經家屬係解唔開。13年咧，可以上到去呢個庭咧，我相信好多傳媒朋友都了解過，其實我哋係過唔關斬唔將，呢個已經差唔多終極啦，係嘛？跟住點知原來仲要話俾我聽，喂，你睇唔到個真相喎，我都唔知可以做啲乜嘢。但係我相信家屬係唔會放棄。我13年，我追咗13年，你俾一個咁嘅答案我覺得我有愧於死去嘅家屬。咁話事上帶到唔到場嘅你哋今日咁樣嘅結果啦，其實即係如果有機會嘅話，你就想問翻法官。今日中午嘅時候咧，我同傳媒朋友講過咧，唔好淨係問我哋家屬，你哋嘗試揾翻個官出嚟，點解佢會有啲咁嘅判詞？點解會有 comment 就係覺得我哋家屬不切實際？你問翻個官咯。我講嘅真係，你問我失唔失望咧？我都唔知點講。我哋今日行到呢一步咧，係有好多嘅法律團隊喺後邊支持我哋。其實我哋呢3個咧，平時都係要打工嘅。
始都係要生活嘅。法律嘅嘢我真係識條鐵，其實冇佢哋幫手咧，我係行唔到今日。咁當然啦，過關斬六將可以開到呢個庭啦。當時我對香港嘅法律係仲抱有好大嘅希望。我只可以講咧，我哋今日對今次嘅裁決咧係極度失望咯。咁關唔關乎香港嘅法律體系咧？咁呢個太遠。絕對會係嘅，絕對會係，因為你都論得好清楚啦。我哋其實係呢兩日咧，佢讀咗2日嘅 report 個 conclusion 啦，但係你見到人名係極少㗎，咁唔知點解，唔知點解咁樣篩選，所以可能要問翻佢點解。係啦，咁我哋會繼續圍繞住人名出發。想問翻咧水密門嗰個位，你哋都覺得係好重要啦。咁頭先晏晝其實官都有再一次講，就係話其實冇水密門呢一樣嘢唔係嗰個設計嘅錯誤，因為本身南丫4號就係符合一個一倉即係入水唔沉嘅嗰個原則。咁而本身個海難佢就話佢係承受唔到要2倉入水唔沉呢一樣嘢，即係佢當時係冇違反任何嘅規則，而且就算佢改善咗個問題，其實都係只係會符合1倉入水不沉。咁然後佢加咗水密門，可能最多係只係慢咗，可能最多60秒去沉，都唔夠俾人逃生。你點樣去睇佢呢一個嘅裁決啊？唔係好理解點解佢會咁講，係啦，但係嗱，首先第一樣嘢啦，Make it short 咧個古仔係財理整咗隻船出嚟，sorry，財理畫咗個圖出嚟，俾海事處批。當時個圖上邊係應該有5個水密門嘅，6個倉。但係佢就咗隻船出嚟，因為 so call 想符合香港嘅法律，所以0.1 rule 同埋達到1倉不沉就已經可以啦。佢覺得咁，所以就整咗呢隻船出嚟。然後你咁樣講，我記得佢有句啦，就話事後孔明啦。而家隻船沉咗啦，你就話人哋整得唔啱啦。咁但係調翻轉先。你幅圖係有5個倉，5個倉壁，6個倉，而家剩翻4個。你同我講話你冇做錯，首先第一步你已經錯咗啦。至於你有冇牽涉及法律，呢個唔係我嘅範疇。但係的而且確，而家39條人命死咗喎，喺118秒內喎。專家報告講，如果跟圖做嘅話，係可以 extend 嗰個，以 hour 去計，並不是1-2分鐘。不過佢喺船上邊，你俾多1分鐘佢，我相信佢都冇咁辛苦，一定會多咗人生存。Agree right？ 所以我係完全摸不着頭腦，點解可以唔要嗰對水密門？多謝大家，唔該晒，辛苦晒大家。辛苦晒。